今日咧嚟到林口四圍路嘅一間貓咪 cafe，咁呢個名咧就係叫貓女居。咁見到有3隻貓仔嘅，有一隻肥貓貓，有隻啡貓貓，都有一隻都係肥貓貓，咁啊都幾得意嘅，咁都幾好啊！個裝修唔係好大間㗎，咁骨骨子子咁樣啦。入場費就300蚊一位，咁咧就包中間啊可以扣100蚊，就當係一個套餐啊或者嘢食費啦。咁啊點咗一個套餐啦，140蚊。咁因為頭先扣咗100蚊啦，即係呢個套餐就40蚊一個嘅啫。咁 OK 啦，同埋都望落去都係啲心思嘅。最得意就係啲貓貓好可愛，唔怕陌生人嘅，見到你陌生人咧就行過嚟。不過頭先都係餵食㗎啦，挨過嚟之後就掛住食嘢飲水咁咧。咁大家睇到附近幾舒服嘅啲裝修啊，或者嗰個環境佈置咧係幾同啲人貓合一嘅感覺啊！拜拜。你最快。你最快。来，让我放这。又好好再点一下，你就可以愿意进去。你摆这里。哇，那你就很认真在梳理到不理我。梳理。唔怕走㗎，望呢邊啦。